好華哥，你聽我講埋最後呢一句，你已經有百萬富翁嘅雛形啊！你講多次。嗱，上個月你就戒咗宵夜，一日慳咗30，一個月咧就慳咗900蚊。係啊，因為聽你講完，我驚一食宵夜唔見咗100萬嘅利息啊！而你嘅身體已經產生咗等同於100萬本金嘅被動收入，但係你1蚊都未投入過。唉，月尾又清光，想學下人哋買黃金股票，但係得有幾千蚊閒錢，買條毛咩？買股票黃金，虎華哥，你呢啲叫送人頭喎。咁你教我理財啫啊！我月入唔過萬㗎喎，大佬。月入1萬以下，最好嘅理財方式呢，就係唔好食宵夜。你講緊減肥定係理財㗎？睇住啊！每晚宵夜平均使幾多啊30蚊左右吧，一份炒粉加個滷水掌翼。 ？OK，一日30，嗱一個月呢就900，一年呢就成萬噶咯儲蓄啊嘛，我都識㗎。喎。錯，係被動收入。嗱，我計條數你聽，某寶而家貨幣基金嗰啲大概7日年化係1厘幾，咁假如你有100萬嘅話，一日利息先得個30幾蚊。即係話我個肚腩值成8萬。嗱，即係話呢，你每日唔食宵夜嘅話呢，慳翻嗰30幾蚊，就相當於你已經擁有咗100萬資金產生嘅每日收益，冇風險，唔使開戶，即時到帳。我明啦，原來我每晚都喺度燒緊錢。我呢世我都唔想見到炒粉啦。準確啲嚟講呢，你每食一餐宵夜，就相當於使晒咗你100萬本金一日嘅產出。你唔食宵夜，呢個唔係減肥，而係護盤。恭喜你有所覺悟。嗱，呢塊麵包，我幫你止損。阿力，我發覺每日都好有錢，一日可以揾30幾蚊。慳埋，有冇打算請下我呢個理財顧問食翻餐咁啊？得，冇問題，我請你食餐勁嘅嚟。嚟，隨便間。嗱，呢間呢就係滷水掌翼，定係你想試試上次嘅乾炒牛河加底啊？食宵夜啊？理財嘅終極秘訣你都未教我，慳翻嚟嘅錢要有人幫你使出去，呢啲先叫真正嘅資產配置。我請客，你食，脂肪你嘅，錢我嘅，雙贏係嘛？我叫佢唔好食宵夜，慳出嚟嘅錢其實就係為咗請我食宵夜。